外國人幾乎不吃雞爪、鴨爪的原因。Justin，咩啊？你食咩啊？我食辣雞咯，唔係辣雞，呢個係鴨腳嚟嘅。鴨腳唔係辣，食一啲辣嘅鴨腳。你做咩唔咬斷啲關節嘅？咁俾我試下。唔得，我覺得太嚇人啦。如果我咬斷嘅話，我哋可以睇到佢入邊係點㗎啦。你食呢啲腳最好食嘅位置就係佢嘅關節，要咬斷咗佢，你先至可以食得晒啲皮啊嘛。可以嘅，你稍微用少少力將佢整斷先。係啦，然之後咧就撚乾淨你嗰嚿骨嗰啲皮。係啦，咁係咪好食啲啊？嚟，再試下，咁咪唔使篤到入個鼻。太嚇人啦！我食就咁啊？就咁食完啦？好多肉喎，仲有 Justin。